各位朋友、弟兄姊妹平安。今日繼續分享聖經嘅教導，知足常樂啊！點樣我哋可以得到知足呢個美德呢？嗱，神唔係勸喻我哋要知足，而係命令我哋要知足。知足咧係我哋信服同埋信靠神嘅標誌嚟嘅。如果我哋唔服從神咧，唔信靠佢咧，就唔可以取悅神，唔可以榮耀神。嗱，由於我哋與生俱來嘅罪性啊，知足嘅美德咧係唔會自然而產生嘅。我哋會渴望同埋貪婪呢個世界嘅財寶，而且咧係永不滿足嘅。所以啊，使徒保羅勸勉我哋咧，我哋必須要學習怎樣知足。嗱，有一個希臘嘅哲學家咁講，佢話最大嘅財富咧就係少也知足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哲學家就話咧，誰能得志少也知足咧，就是最富有的人啦。嗱，保羅咧學會了，只有基本嘅生活需要咧就覺滿足噶啦。佢希望我哋學習呢個教導。如果我哋有真智慧咧，就會知道我哋需要嘅咧係遠比我哋所想要嘅係更少嘅，而且咧我哋已經擁有咗遠遠超過我哋所知道嘅啊！我哋所擁有嘅咧已經遠遠超過我哋所需要嘅啦啊！提摩太前書6章7節，因為我們沒有帶什麼到世上來，也不能帶什麼去，只要有衣有食，我們就該知足。好，今日分享到此為止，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